管理新思維，香港中文大學 EMBA 課程，香港電台製作。管理新思維，主持陳志輝、羅萬榮。開始今日嘅管理新思維啊，好似好耐咧冇見過陳教授咁樣啊！你好，你唔係我啲 Facebook 嘅老友嚟？哦，嗰啲唔算啦，喺 Facebook 上高見下，同面對面見係兩回事嚟嘅。如果喺聽眾嘅角度又唔係嘅，啱啱完咗與 CEO 對話啫，係啦。喺你嚟講就可能我同你就耐冇見面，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呢一個話題咧，哇係一見到個題目咧。有啲沉重喎，有啲沉重。7月股災，中國嘅內裏乾坤。有沉重咪好咯，即係有沉重先有改進啊嘛，就有反省。如果你下下都覺得都冇嘢啊，溫吞水咁樣咧就冇進步。係火燒旺地有冇聽過啊？有咁唔知我哋今次火燒旺地越燒點解點咧？我梗係唔識講啦，所以我揾個老友啊。係啦，咁啊，我哋今日呢一位嘉賓咧，其實都常客嚟㗎啦，係咪啊？管理新思維嘅。我諗你未轉過嚟嘅時候，佢竟然喺度出現。係啊，佢即係嗰個資歷係深過我嘅，應該係。咁啊，究竟係邊一位咧？聽一聽介紹先。何華珍教授，大成諮詢有限公司首席執行長，遊走國際商海30載，常與百年老號大家長、主板上市公司大股東共度佢哋嘅非常時期。佢面對嘅係非一般嘅工作性質，有別於一般專業或總顧問，通常以2把手嘅身份帶領外內新老班子渡過受託企業嘅起承轉合4個階段。由於歷盡商海嘅生老病死，被金融傳媒譽為最全面嘅企業醫生，佢嘅醫企精要重於壯大、傳承，乃太極兩儀，先壯大後傳承，傳承後再壯大，周而復始，生生不息，自90年代服務社會至今。何教授你好，你好，大家好。嗱，咁我哋今日咧，除咗何教授之外啦，兩位教授陳教授、何教授之外咧，咁啊，仲有2位朋友咧上到嚟同我哋一齊傾㗎噃。咁啊，一位咧就係葉國輝 Thomas， 你好。好，你好。咁啊，另外咧仲有都係姓葉嘅葉向禮 David， 你好。各位觀眾你好。係啦，咁啊，點解我哋要請阿 Thomas 同埋 David 一齊傾咧？咁啊，梗係叫何教授講啦。係啦，掟翻個波俾何教授嗰日就俾個電話我，喂 Andrew 有一個話題好緊要，我好啊，你既然緊要咪做咯。咁我話都唔使話俾我知咩噶啦，你話做咩咪做咩啦。喂，咁我想叫啲人嚟喎，咁我話你叫邊個咪叫邊個咯。咁所以就係而家呢個班底就組成啦。你好似講得好隨意咁樣，其實唔會㗎，每一個隨意即係好似捉殘局咁咧，一粒個兵仔啊，都經已不得了。咁好明顯呢兩個梗係唔係兵仔啦，呢啲大將軍啊，有實力嘅。咁啊，何教授咩角度咧？究竟我係俾人嚴謹篩選咗10年，先至準有呢個特權帶2個嘉賓，係咪係你客氣啫。其實就好多時咧，我哋要講一件嘢咧，要用唔同嘅角度去講嘅。咁一個人講幾個角度，我不如幾個人去講幾個唔同角度咧。咁中國咁深嘅問題咧，咁簡單嚟講咧，就有陰有陽，有軟有硬咧。咁呢2個咧就已經係我哋同系嘅叫兄弟啦。我哋簡單啲講。咁啊，葉國輝咧就一陣咧，佢會講一啲硬嘢，講一啲規管啊、危機啊、危機處理啊咁。咁但係呢啲咩危機、咩規管，其實人搞出嚟嘅啫。咁人心係最緊要嘅，所以葉向禮咧就會講一個人心嗰個問題，到底係乜嘢嘅人會犯啲咩錯，後來點樣補救，點樣令到佢做翻好件事。非常好啊！咁其實你嗰次揾我呢，通常一定係有件事件發生咗，你一見到呢個事件呢，就開始諗啦。究竟內裏嘅乾坤啊，佢背後點解會出現呢個問題啊？咁你知道你都係悲天憫人啊嘛，咁就覺得咧，喂，咁嘅現象我哋出嚟咧，不如傾傾佢，睇下有咩解救咧。咁日後點樣可以做好佢咧？
其實嗰陣時發生咩事，你會突然間會發覺，喂，打個電話俾呢個陳志輝咧，我又搞下事先。嗰陣時係我街見到一間專賣舊唱片、賣粵曲嘅鋪頭，我影咗幅相 WhatsApp 俾咗佢。冇錯啊，即係俾咗陳教授，俾咗陳教授呢個粵劇嘅發燒友。係啊，咁於是佢就問我：喂，你做節目啦咁樣。係，即係呢個叫引蛇出洞嚇。咁做咩咧？咁其實發生咗兩件事，一就係咧7月咧，我哋見到 A 股，或者你可以擴大講咧，全個中國股市呢個股災。咁我就喺信報嘅專欄咧，我就叫咗佢做7月圍城。7月圍城點解咁叫咧？其實咧，如果你睇過10月圍城咧嗰套戲咧，咁你會發覺咧，就係中國咧有個場外場內嘅味道嘅，即係無論當日也好，今日也好，過咗深圳河咧就係兩個世界嚟嘅。咁而呢兩個世界咧就出現好明顯嘅區分啦，因為入邊嘅股票同出邊嘅股票，就算有滬港通，都係兩種股票。同佢一間公司H 股同 A 股咧，都係有分別嘅。冇錯，都係嗰間公司嚟嘅喎。都係嗰間公司。所以內裏必然有個理由啦。咁其實你成個問題咧，你睇到嗰個症結喺邊度咧？個症結咧就其實咧一樣嘢都叫標準或者處事嘅標準，又或者係冇標準，或者係冇標準。咁其實咧，陳教授咧呢個你就係專家，因為你當年咧就係當年就消費者委員會主席啊。咁其實個選擇月刊咧，99年嘅事就好正嘅。佢其實就期都有講標準，咩叫做一個合規格嘅水煲唔耗電，乜嘢叫做一個充電器唔會漏電電親人咁樣。即係個規格應該係點樣？冇錯，背後嗰個規管啊，佢有好多嘢去量度。你過咗幾多嗰個度，咁啊即係有問題。係呢個係好嚴嘅，而且係有一套制度喺度。嗰套制度咧就唔使拗嘅，驗咗晒之後咧，大家都約定俗成啦，講咗係呢個位就係呢個位，你唔到呢個位就唔到，過咗呢個位就過火位。咁但係好多時而家你見嘅情況就唔係咁啊嘛。嗱，簡單啲咁講，嗰啲都係商品。如果用中國嘅說法，嗰啲係對老百姓小市民嘅事情。咁老百姓小市民嘅事情並唔可以話佢唔重要。但係如果對國計民生甚至全球嘅經濟影響咧，更加重要嘅就係話一啲高淨值者。何謂高淨值者咧？又呢個我交翻俾阿葉國輝講下咩叫高淨值者。係啦，麻煩 Thomas 啦。咁其實喺國內咧有一個好出名銀行咧就做咗一個報告。咁高淨值者咧，佢哋就定義為咧可以攞3000萬隨時去投資嘅，隨時攞到出嚟。咁大家都知道啦，嗰陣時香港移民好多大陸嗰啲話1000萬，咁都隨時可以擺到落嚟。咁就係呢一個就係佢嘅定義嚟嘅。哇！咁呢啲班都唔係太多人嘅啫，係嘛？都唔少人嘅，好似即係據13、14年去有個調查咧，就唔少於80萬人。80萬，好啊！咁我哋就睇住呢一個咁樣嘅細分市場，你再研究落去啦。雖然即係呢個都遙不可及咧，3000萬係隨時攞出嚟嗰度人喎。你話攞到嘅，咁我變賣好多嘢，勉強湊夠啊！點解咁有興趣咧？對於呢班人有咩影響咧？嗱，其實咧外國就用好多叫做 high net worth individual 高淨值者咧，冇錯，或者 family business 啊，或者 family wealth 啊，即係家族財富。咁其實呢堆人咧，佢嘅動作咧就影響咧中國以至全球嘅經濟嘅。即係我哋嚟到見到人哋排晒隊喺尖沙咀買 LV 啊，嗰啲只不過冰山一角啫，嗰啲都係炒貴啲樓都仲係小事。因為呢堆人咧就係牽動咗中國咧所個企業嘅所謂嘅進化催生過程。係，因為如果好簡單啊嗱。冇錢投咗去阿里，咁阿里巴巴而家可能馬雲都仲係坐喺杭州喺度教緊書嘅啫。咁好多新企業嘅產生蛻變咧，就係靠呢班人嘅資金咧係牽動嘅、支持嘅。好啦，咁如果呢班人嘅投資失利，或者呢班人咧佢有唔同嘅睇法，或者對中國冇信心，咁中國咧個經濟就萎縮。咁而家好明顯，中國萎縮就全球萎縮㗎啦。頭先你講過呢一個叫規管啊，或者一個指標啊，咁咧就俾我諗起一個問題。嗰個問題咧就係
中國人咧，嗱呢個冇話好定唔好嘅，係比較忽視嘅。咩叫忽視咧？千祈唔好咁清楚，即係有少少由我去詮釋嘅比較好嘅。喺外國咧，如果用呢個寒暑表度咧，就79度4就79度4。喺我哋嚟講咧，咁摸下你隻手都幾熱下，望上去咧，你個額頭有少少發紅光，係啦。咁就但係落去笑容亦都唔錯，眼神就散咗少少，即係佢搞到你咧就係、即係基本上你唔會可以攞一個咧好正統嘅標準，但係唔係一定錯嘅。咁呢個同我哋即係亦都話啦嗱，我同你即係好似阿 David 打嚟嗱，我講呢個 David 咧就係教授嚟㗎嚇。咁啊呢個教授打嚟，我唔會問㗎嘛，你講乜嘢啊？你叫邊個嚟啊？跟住阿 Thomas 同埋嗰個 David 嘅 CV 啊，唔問㗎嘛。你就點樣我信咗你啊嘛？點解我信你咧？有叫做咩咧？圍內圍外啦，圍外者咁就盡量 block 佢，即係我 check 清楚先。圍內咧，你一信咗佢就 OK。有少少就係嗰個家族嘅觀念嚟嘅。咁呢兩樣嘢，對於呢種咁嘅高淨值投資者嘅每一個行動，有冇咩影響嘅咧？其實有嘅，呢個受信問題嘅，但係外國都有圈嘅，有圈嘅。其實唔係冇嘅。譬如咧，你美國咁樣，你係咪 Mason 嘅？奧巴馬咧，其實咧就一路都話佢係呢個甘迺迪家族嘅一個即係扯線公仔咁，呢個好多説法。咁但係人哋外國個圈咧就有明有暗嘅，即係有兩套嘢嘅，即係話點都睇咗你 CV，睇咗你少少業績試下你有冇得即係打造，咁先至放行嘅。係。咁中國人咧就唔係你邊個仔應該冇問題啦，虎父無犬子啦，咁樣咁咪好易出事咯。我哋好多時一出嚟就係話師承邊個，阿爸係邊個，阿邊個介紹嚟。咁呢個喺你嘅角度咧，同呢個咁樣呢個7月圍城，又哇我都真係你都知道我啲聰明才智都好聰明下噶啦，絕對就唔係太諗到嗰個關聯性。我未約你之前咧，琴日就發生咗一件事。琴日咧就有個朋友，因為我喺深圳有間子公司，咁我一路要做嘢，咁就佢約我食飯，我冇煩啦，喺我子公司隔離嗰個酒樓啦，咁我唔知佢嚟傾乜嘢嘅，突然間佢帶咗個人嚟，佢就話我自己俾人呃咗1000萬啦，當然啦，唔係1000蚊，係1000萬。咁跟住我個圈喺何教授面前講1000，即係大家明啦。我個圈就俾人呃咗1億。有冇得追啊？咁10倍你做監管咁咧？再之前咧，你記得舊年我帶咗大壯黃明峰大壯嚟咧，咁黃明峰大壯前幾日同我講，佢話而家喺百慕大，點解要講百慕大，唔係講百慕達咧？國內人都講百慕大嘅，跟佢啦，入鄉隨俗係嘛？好啦，佢話而家咧就佢哋咧就遇到好多中國人嘅個案，咁但係咧。佢哋就好標準，就揾英國嘅即係英國嘅大律師去處理咧。咁但係咧，御用大狀啦，係啦，佢哋接唔到呢啲生意，就唔肯接呢啲生意。點解咧？佢點解咧？佢冇理由大嗱，你班人咁樣搞錯1000萬或者1億，打個電話就俾個戶口，一張紙都未簽過，唰一聲過去啦，就掟咗過去，跟住就點追啊？咁點追啊？咁跟住。咁嗰個苦主喎，嗰啲我兄弟嚟噶嘛，圈內啊嘛，咁你咪冇啲圈內搞掂咯，圈內搞掂，呢個就係中國啦。你嗰時仲提埋咧，除咗呢個咧，就係天津嗰個問題嘅爆炸事件。我就好入呢個第二個即係點解我有咁有興趣咧？呢個7月圍城同呢個天津事件又有關聯。嗱，當然咧喺一個比較直觀嘅角度嚟睇咧，佢兩件事咧冇乜關聯。咁但係你唔好唔記得中國咧係一個仲係規劃經濟嘅。嗱，如果唔係就話冇暴力救市呢樣嘢咧，李克強暴力救市就肯定話俾你等於規劃經濟。好啦，咁你諗下天津港咁大嘅一個中國最重要嘅港口，點解會可以一燒一爆到咁厲害，爆到完全不可收拾咧？你換轉喺香港，有冇可能你個住宅咁近？一個咁高爆區嘅或者高毒氣區嘅地方咧，呢個係近乎冇可能嘅事，係諗唔到嘅。咁點解咧？咁其實咪又係冇規管冇網管咯。咁如果有住宅標準或者有呢個爆炸品危險倉標準，咁呢啲事係咪唔會發生咧？
嗱，咁你兩件事睇到就同一件事嚟嘅。其實炒股票冇標準，亂咁炒；住屋冇標準，危險品冇標準。咁中國簡單嚟講就係個標準未到標準咯。嗱，我啊偷下步啦，我知 Thomas 咧其實係做嗰啲咩危機管理啊，又或者風險管理啊，啲高手嚟喎。睇呢個問題，你哋點睇咧？其實可以睇翻即係中國嘅發展同埋佢哋嗰啲歷史咧，去回顧翻頭先要發生嘅嘢，點解個標準定得咁模糊，或者點解佢哋唔守標準啊？好多人話俾我知咧，其實中國嗰個法例咧係寫得好寫得好細靚緻，係好詳細，滴水而不漏。咁但係點解會出到嚟咧？就係圍城事件啊，仲有好多呢種嘅事件出現咧。究竟嗰個問題喺邊度咧？嗱，呢個係一個好有興趣嘅問題。其實中國政府咧就對啲法例嘅研寫同埋佢哋嘅研究咧就好有心機嘅。但係法條當中咧一條搭一條就未必可以完全貫通嘅。咁第二咧頭先都講過啦，始終開放呢段咁嘅時間咧，仲係好着重關係。所以有法就未必用翻個方法。頭先即係陳教授都講啦，個度數唔係標準嘅，可以差5%、10%，有啲關係好可能差20%都可以嘅。緊要係邊個先？係啦，所以天津點解咁嘅爆炸，就係因為佢嗰個界限同埋佢個標準咧，其實寫得好清楚嘅。不過可能因為關係，亦都回應翻頭先阿何教授講，點解有啲外國嘅律師咁奇怪？咦，佢哋打個電話寫張紙就可以幾千萬就投成咗落去或者投資落去咧？純粹一樣嘢就係信，同埋佢哋對合同嘅精神咧唔係好夠嘅。係，但係咧嗱，大家其實都知道嘅，中國嗰啲憲法啊或者法例咧，佢寫得好好啦。咁但係咧，大家唔去執行嘅時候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咁啊，點樣令到大家肯去執行咧？或者執法者點樣去做咧？咁啊，呢個又另一個問題嚟喎。有回應翻啦，即係譬如而家我哋睇翻啊習近平新嘅政府咧，其實佢真係好想落實一啲法例，就唔係真係修改啦，係執行部分。第二，佢將一個而家好多官嘅架構或者係嗰個政府架構咧，係簡化咗嘅。因為嗰陣時好多嘢重疊。原來法院又可以做一啲嘢，啲公安又可以做啲嘢，消防就係公安管嘅。咁其實咧，就我哋好似香港一個好好笑嘅例子，叫一業兩管。一業兩管，就大家都唔管，或者大家都用個關係去做嘢。咁去翻我哋教授啦嚇，你咧就喺上邊咧，就係我識你耐啦。根本上你有好多公司咧，都係你俾即係有啲同佢即係出謀獻計嘅。當嗰啲人諗嘢係咁，我應該用咩嘅講法咧 ？casual， 即係若網嘅時候，諗嘢又係咁，管理又係咁，投資係咁嘅時候，哇！咁但係你嗰套嘢咧就好鬼硬淨下嘅喎。咁當硬淨遇到一個即係一啲棉花糖嘅時候，究竟你係點處理呢啲問題嘅咧？第一咧就差不多先生咧就清朝已經有㗎啦，我哋讀過啦。咁第二咧，其實你要有個同理心啊，即係話喂，點解呢啲人咁樣諗嘢嘅咧？你要拆局咧，就一定要喺個底嗰度拆㗎。咁仲有咧，而家我就揾到呢個葉向禮兄弟咧就最好啦，因為咧佢哋嘅心理咧就好奇怪。你講咗個你拆局咧，拆完之後計嗱，你唔好再咁 casual 啦，唔好再咁咧，即係俗啲講叫流啡啊，或者隨口噏隨口噏啦。咁你要揾一個人咧，就好似俾個 cushion佢，或者即係3令5申又好，提醒佢又好咧。喂，唔好做啲咁嘅嘢，會死嘅咁。咁當然我哋亦都有辦法，就係揾到好多嘅例子，係中國本土嘅例子，就證明咗，喂，其實你去正規咁做咧就冇問題嘅，都有人咁做嘅，你唔係第一個傻仔嚟，因為好驚咧做正規會變傻仔嘅喎。即係眾人皆醉啊嘛。你獨醒咧，你就最痛苦啦。咁葉兄弟咧，葉向禮兄弟咧，佢就有啲心理嘅招數咧，就可以咧對付下呢啲成日壞習慣嘅人嘅。
啊，你講住一句兩句咁多。我諗就其實好多時間就我諗有啲心理嘅角度，其實就大家都未必太過了解。咁啊，當我諗明白咗唔同人嘅心理嘅一種質素嚟講咧，咁我諗容易呢方面嘅溝通上咧就比較容易拆解少少。冇錯，好多時我哋見到個表徵咧，你根本就唔明係講緊乜嘅。好多人就問阿教授，點解你3朝2日就坐咗喺個飯堂裏邊？你唔講真係好為食。我就最中意就整杯奶茶咖啡，就整件蛋治啊、三文治啊、奶油多啊咁。其實你係要坐咗喺你自己嗰班朋友嗰啲小朋友，佢成日出沒嘅地方，你先知道佢諗緊乜嘢、想緊乜嘢。就算唔使㗎，佢離遠見到你坐喺度咧，佢就覺得你 friend 嚟㗎啦。即係你你明白我啊嘛。咁呢啲就真係好皮毛啫，一陣間有機會就同阿 David 啦嚇，阿葉兄咧就即係理解一下，你係點樣用個心理嘅一個層次。就算你係嗰個規管，你有晒所有嘅規條法律解埋俾佢聽咧，其實你唔去到個內心深處咧，其實係冇解答咗嗰個問題。好啦，咁啊，我哋不如聽首歌先。呢一首歌咧就係何教授揀嚟。哇！呢首歌好經典㗎噃，點解會揀呢？我識喎，你未出晒，我有聽，後尾聽翻㗎啦。都係咧。呢個名陳秋霞做乜邊個識咧？真係仲有嘅。我就識唔需要去理嗰個邊個唱或者隻歌叫咩名，我其實只想大家聽個歌詞裏邊嘅一句。有邊句啊？只要你一朝習慣。點解我要拎呢句咧？就係話好多人。我哋去到國內，我哋唔適應，我哋話你有冇搞錯咁樣做嘢嘅？國內人出到嚟香港或者去到世界其他地方，哇！有冇搞錯呢啲啲人咁？香港中文大學 EMBA 課程，香港電台製作，管理新思維，主持陳志輝、羅萬榮。繼續管理新思維，我哋今日嘅題目呢就係7月股災，中國的內裏乾坤啊！咁我哋嘅嘉賓呢就有何華珍教授啦，同埋我哋另外呢亦都有2位嘅嘉賓主持，就有葉國輝 Thomas 同埋葉向禮 David 嘅。咁我哋繼續講啦喎。好啊。事到如今啊，教授有咩玩啊？事到如今就講下啲。即係呢個唔知醜陋定美麗嘅中國人咧，其實即係實事求是啫嘛。係啊，實事求是，中國人佢係咁樣，你就要係咁，然後跟住先有進步，就唔好千祈又唔好貼下金啊，無端又亂咁鬧下佢啊咁。喂，而家去到咩境界咧？係咪啲危險嘅境界到咩？呢啲都不如等國輝嚟。頭先我哋上一節我哋就講咗啦，或者係大家有標準又不依，或者甚至嗰個標準亦都係唔算係標準嚟嘅，咁係誠意嘅。係啦，咁繼續落去，阿 Thomas 可以點樣去拆解咧呢樣嘢？或者拆解之前咧，其實我哋都要睇翻即係過往即係中國喺企業嗰度發生過啲咩嘢。好，即係同阿 David Yip 去講就係，如果我哋要去將嗰個心理去睇翻嘅話咧，其實唔係一代係2代。甚至可能耐啲都唔知嚇。咁都睇翻就係中國開放好多企業嘅打拼來自一係兄弟，一係夫婦，一係好朋友。咁喺呢個開放嘅時間，其實中國政府同埋個市場咁大，即係造就咗好多好大嘅企業行業。但係佢哋賺咁多錢同埋做咁多生意，好多時佢哋有啲嘢同外國100年嘅企業好唔同嘅地方，佢哋出現咗就係我哋好家族㗎嘛，家族式屋企嘅就等於我嘅，我嘅就我管埋嘅，即係個管治同埋個擁有咧，其實佢哋覺得唔捨得分開，亦都唔想分開，呢個第一部分啦。但係家嗰個問題咧，如果喺家裏邊咧，其實係好啱嘅。但係如果家呢樣嘢一黐埋咗係一個機構裏邊都有問題。嗱，我講個例子啊，屋企。你見到有咩喺度食得嘅，你係隨時攞嚟食嘅。你去超級市場，你見到啲乜嘢國際喎，好玩喎，邊個會 like 喎咁你就不問情由咧，你就買翻去嘅。你唔會問自己，我買咗200蚊嘢，我喺屋企冇理由呢段時間唔食翻200蚊㗎咁。有可能多，有可能少。好多時候咧就買嘅多，食嘅少。
好多時有唔少嘅人咧係食嘅多，賣嘅少，但係非常融洽嘅，個個都各司其職㗎，覺得你係你買㗎喎，哦係我食㗎嘛，啲人買翻嚟係好想你食嘅。第一去到機構咧就大件事啦，點解咧？喂，我出咗半斤力啊，點解都冇8兩攞翻咧？咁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嘅，我覺得係症結之所在咯。將家同埋機構混為一談嘅時候，非常同意陳教授頭先嗰個睇法啦。咁其實仲有一啲情況會發生咧，你會發覺其實佢哋用個家族嗰個管理咧，個爸爸或者即係開拓嘅媽媽對成個家庭嘅管理咧，就擺落去個行業度管理喎。係，呢樣嘢係一個好特別中國嘅特色。佢哋對權力嘅下放啦，揾咩人入去公司做嘢啦，好似頭先陳教授講，佢哋個溝通嘅方法啦，或者關係嘅方法啦，係一個延續嚟嘅。呢個溝通方法又係好有意思。你睇嗰啲舊嘅片粵語片咧，其實係冇放工㗎，冇放工就係翻到屋企食飯咧，都繼續傾，都繼續一係就繼續心病，一係就繼續傾，一路繼續咧就表達我嘅不滿。一係咧就喺嗰度咧就因為翻到屋企啦嘛，有其他嘅本來喺公司唔出現嘅人出現啊嘛，包括自己阿媽，即係老豆嗰個太太。咁啊，老豆喺公司裏邊咧就無上權威，翻到屋企咧點都要聽啊枕邊人嘅説話。咁你就會咧拉埋阿媽就喺一角講幾句嘢，咁跟住就唔係事實嘅全部。咁就係咁啦。我移動過呢啲嘢嘅。90年代尾咧，我空降過一個接近200年嘅家族。咁佢哋有一個好大嘅子公司喺廣州。咁由於佢哋嘅宿舍咧，就即係因為好多時我哋叫 Hong Kong expatriate 啦，就住晒宿舍。係。咁佢哋有個壞習慣咧，就夜晚咧就圍爐講商事。圍爐共話。圍爐共話。咁仲有咧就係咧，佢哋雪櫃咧太多呢啲就食物啊，食物。咁有啲人咧，佢即係3個月唔見或者半年唔見咧，就爭咗30磅到啦。係即刻發大，即刻發大。咁我咧就辣手咧，我就咧落到去咧，因為當時我即係等同副董事長咧，國內嘅説法嘅位置咧，我就禁止咗圍爐夜話呢樣。唔準。原嘅理由安全。理由就係我話你而家呢間公司6億，你就做呢個10個鐘。12億嗰陣時，咁你咪做20個鐘啊？好啦，咁唔緊要，10億就做20個鐘，我算你瞓4個鐘頂得住。好啦，咁18個億嗰陣時咧，你咪瞓覺。咁就啲人明唔明㗎？明。佢哋嗰時明係因為攝於你嘅權威地位啊，定係話你解到俾佢聽，點解唔應該咁？其實一定係恩威並濟。恩威並濟啊，即係咧呢啲人係鬧咗先，係喺國內你要成功一件事咧，就係。好唔好彩咧？就係要跟李克強嘅，要暴力咗先。咁係應該恩先定威先？威先，威先嚇！一殺咗落去，殺咗落去，你恩咧就冇用嘅，因為咧實有人嚟同你討價還價嘅。佢諗唔明嚇，一殺咗佢，竟然跌晒落地下啦。咁跟住就逐個掹翻上嚟。殺咗之後就再洗，先殺後洗。嗱，咁當然咧呢啲咧個地域性同埋你個人個權威喺嗰個機構好大關係，冇一個定律。冇，千祈唔好話，喂，何教授，你話殺咗先，我點解殺咗死咗？你走嚟，即係如果暴力錯咗之後就我冇你叫你咁重手，大佬。因為你其實每次揀一個招咧，你係因人而施，就唔係因人因地因事。好啊，咁呢度咧，我就上次同阿 Thomas 傾偈嘅時候咧，佢話咧，其實講呢個問題咧 ，family 啊或者家族呢個管理咧，係好講一樣嘢叫平衡嘅。平衡你嘅意思係點樣咧？平衡分開兩樣嘢嘅，第一樣嘢就係佢對佢自己嘅擁有權同埋個管治權，點樣能夠好有系統咁分開。我成日都同好多好叻嘅人去相處，佢成日都話，最好一日有多過24小時就最好啦。哦，咁你就死啦，真係。
咁另外有最好一人日得嗰20小時咧，我瞓多4個鐘啊，大佬，多幾多咧？多過24小時喎，多幾多咧？可以做多啲嘢啊嘛。嘛。係咯，咁仲有一樣嘢又好特別，就係佢成日啲嘢咧都覺得淨係自己先可以做得到，其他人係做唔到啊呢個最嘅。傑呢個。嚇係呢個好緊要。即係唔下放俾下低嘅人唔係我真係忍唔住要講一個事蹟嗱，嗰個聽緊收音機嘅朋友，我唔係講你啊，你唔好以為我講你。好多個人應你嘅喎，如果你咁樣講。好，我將其中一部分就即係將佢隱藏。有一個人咧，即係好朋友嚟嘅，好人，好上心。佢做某類譬如排難解紛啊，或者做一啲即係社會服務咧，就好叻嘅。人又好，人又叻，人又上心。咁個問題係咩咧？逢係見到呢啲嘢嘅時候，佢就搶咗嚟做。咁點解佢搶嚟做？佢搶嚟做係因為佢太好人啦。佢又覺得呢樣嘢佢自己做得最好啊。咁然後咧，跟住自己做得最好嘅時候咧，就越做咧就越開心。咁就跟住就唔記得咗其他，其實佢仲有其他嘢要做。佢而家係做管理啊嘛，管理講平衡啊嘛，講譬如7樣嘢要做啊嘛。咁佢呢樣嘢做得最好咧，佢成日攬住嚟做。其他嗰6樣嗰個人咧就見到一個咁好嘅人鬧你又唔係，但係我唔鬧你啊。喂，我啱啱俾咗咁多嘢你，你都唔交翻俾我嘅咁呢啲就係我成日見嗰個問題啦。同意。即係頭先我所講就係、好似頭先阿何教授所講，點解要佢哋要去再重新去重整佢對翻個管理一個新嘅方法同埋一個新嘅思維咧？出邊其實全世界係變緊嘅。我哋即係上次我同阿 David Yip 傾偈咧，中國人打本土賽好叻嘅，街場好叻嘅，一出去打國際賽咧就唔知啦。唔知咩事發生咗。咦，原來個規例咁㗎？原來要做咗呢啲文件先可以做到嘢㗎？咦，原來要同外國人溝通㗎？中國人我曾經見過好多大嘅企業咧，當個佢嗰個主要嘅老闆咧，一出咗事咧，間公司就會冧咗，全部都係靠記憶，全部都係靠口頭，全部都係靠我信你，你信我。但係當一出咗呢個危機嘅話咧，所有系統都冇晒。其實都唔使嗰個老闆出事啊！我次每一年咧，去到嗰個月份簽嗰封信咧都唔同嘅。我話舊年咪有一封嘅咯。咁阿老闆呢封得唔得啊？如果得你唔簽咗佢咯。我舊年唔係咁寫嘅喎。咁呢封得唔得？咁啊舊年個 file 咧，嗰個人轉咗去第二個位啊。咁個 file 咧揾唔翻啊，唔知喺邊啊。但千祈唔好激氣我，係咪？我哋咧有個比較就唔係3級，又唔係2.5級嘅笑話。咁咧就係咁嘅。睇下剪唔剪？出得街嘅，出得街嘅。咁我哋就講就話嗱，啲人講咩下放又好，傳承又好，企業化又好，你講乜嘢認叻咧？我呢啲老闆我見過晒㗎啦。咁我哋有一個叫傷兵測試。傷兵即係受傷的兵丁。有一日，如果范冰冰同李冰冰一齊出張帖，就請你去遊埠，佢出私人飛機，請你蒙地卡羅，去幾多日都得，所有錢雙冰俾。但係唯一嘅條件咧，你就熄晒你所有嘅手機通訊工具 ，WhatsApp、WeChat 冚唪唥都唔電郵都唔準用。你熄得幾多日？熄夠7日嗰啲咧，勉強間公司叫做 OK 入門。OK。不過你知啦，好明顯就係話，如果你要呢個咁嘅機會咧，就請你咧就攞即係2000萬咧，或者3000萬，你入去買一個戶口啊！我哋唔講呢啲嘢嘅，我哋只不過係測試一個老闆真係嗰間公司嗰個所謂 sustainability 嘅能力。係，即係最叻嗰啲老細，佢行開咗去打 golf，間公司都自然運作嘅，冇問題嘅咁樣。如果做到30日，嗰一間咧就係標準舊班嘅企業。不如我又去翻阿 Thomas 度啊！你又提過權力下放嘅問題係咩意思咧？放唔放到嘅咧？其實中國人係咪好難放權呢下嘢咧？我會再帶多一個歷史走出嚟，就係好喺頭先講啦，開放出嚟去家族嘅企業，家族其實
陣間何教授會解釋承傳同傳承有咩分別？係哇呢個又係一個好特別。我同佢曾經有一個好大嘅辯論。其實佢哋每一個家族都有第二代，第二代好多時都放羊。翻到去其實佢有啲乜嘢嘢同佢嘅爸爸或者個權力或者對佢嗰個生意，其實係點樣？有冇一個挑戰同衝突咧？咁啱啱阿 David 就會講呢樣嘢，又係好有興趣。基本上要下放，佢真係要一個好大嘅決心，要將間公司俾人管。雖然嗰個係個仔，同埋好多時頭先講啦，佢哋冇乜文件嘅，佢哋靠關係去做嘢嘅。要放呢樣嘢，其實佢就要守規矩先，重新開始。就好似我哋講一個例子，中國人睇紅綠燈咧，就好怪嘅，係點？同外國人嘅忍耐率咧就可以2分至3分鐘。喂，就算唔轉我都企喺度嘅。中國人就唔係啦，喂，忍唔住啦，一個個、2個個、3個個，即係呢個就係我哋話一個公司嘅管治，其實都有一啲咁樣嘅系統喺度。我不如將你頭先嗰個例子再搞到佢即係複雜少少，搞大佢。一個個、2個個、3個個咧，其實睇下你有幾多個人過。有10個人啊，紅燈係假嘅，一個咧你都驚驚地，因為即係原來人多一齊做咧，就好似馬上合法化咁喎。咁呢個危唔危險咧？中國過馬路咧係好危險嘅，因為咧如果你未喺中國蒲過咧，你係先個人將個人肉攔住架車，咁啲車先至會減慢個速度嘅。即係掌心雷啊！仲有係掌心雷。咁我有一次問過我深圳嘅子公司嘅一個經理，佢話點解你哋要有個掌心雷咧？即係揈咗收嘅人停咧，你人肉一定停唔到架車㗎。佢話原來唔係啊，佢係小學老師教嘅。行過揈手咧，啲車就會停低嘅。咁呢個就真係同世界好唔接軌咯。約定俗成啦。就唔係教佢哋睇紅綠燈，就教佢哋要揈手。係。哦。呢個最近至知嘅。都有教過㗎，不過即係佢個實驗即係真理啊嘛。佢點解我燈係唔得嘅咧？我自己咧就點做嘅咧？我成日都上去要教下書㗎，係我跟嗰度啲人咯。我跟2個望似一定就係喺嗰度大嘅人喺佢附近，佢行我行，佢走我走，佢停我停。咁啊搞咗10幾年都冇乜事。但係咪應該咁咧？即係上海話你儂我儂，你儂我儂，咁啊搞到就係我可能嗰啲咁嘅天津事件啊、7月圍城啊，就係咁咯。哦，一窩蜂咁搞。隔離嗰個啊嘛，關我咩事啫？我嗰度為咗自保嘅啫，其實我都唔係好想。我又用翻一個運動員嘅例子啊。姚明大家都識啦。我識佢。姚明最初佢由即係中國隊打到去到可以入到去美國 NBA，後尾成咗名。後尾佢都有一個即係佢自己去表達嘅廣告，佢去到個技術同體力係完全能夠做得到嘅。但係後尾佢用咗2年嘅時間，重新去訓練佢嗰種即係步伐同埋射球，同埋尊重教練，同埋個隊工係點樣樣。頭先我就講過啦，一個普通嘅本土賽點樣能夠打到職業賽？你睇到佢花咗好多心力。除咗心力之外，仲有心理，然後先至能夠成名。而呢一樣嘢，佢話翻到嚟，佢做生意咧，都用翻呢一個咁樣嘅傳承系統好，或者個管理系統好。咁有冇深究到咧？即係我哋教書咧，成日都咩尋根究底啊？佢點解會突然間發現咗要聽教練的話嘅咧？就因為佢好中意打籃球，同埋佢好想進步，而佢係唯一一個中國嘅籃球員可以有咁嘅成就。係咁人發覺咧，唔係你自己有幾高嘅體能，你自己嘅技術有幾好，其實係團隊。咁團隊係邊個帶嘅咧？咁你要知道嗰個係邊個啊嘛？咁好多人你知道恃才傲物噶嘛？我叻咧就邊個人都唔使理噶嘛。但係喺外國嗱，呢個亦完全都冇話呢個做法唔好喎，只不過佢就係咁樣啊嘛。咁如果你要進步嘅時候咧，喺邊一方面我哋要加進啲乜嘢咧？咁嗱，其實咧中國企業界咧有咁嘅人。20年前柳傳志第一次見我嘅時候，佢第一句説話講咩咧？
他講什麼？佢就話：你唔好擦我鞋。啊哈！全中國嘅教授都話咗聯想好㗎啦。你話俾我聽有啲咩唔妥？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嘅經典。點解今日即係叫柳老咧喺中國嗰個地位咁高咧？就係話佢一路隻眼都係打緊國際賽嘅。佢望咗出邊嘅世界。冇錯。好啊，咁到呢度我最中意咧，到某個地方咧就引起動機。下一集咧好明顯咧就 David 出場啦。咁阿何教授，請我講 David 嘅時候，你就唔好認啊。因為兩個都係 David。喂，其實頭先我哋講咁多嘢咧，點都係有啲同心理有關聯㗎，係嘛？係啊，我相信係有嘅。咁啊，頭先其實我諗各位嘉賓其實講咁多例子咧，我都會可以引用到好多心理嘅方面咧，其實去解釋。講住少少引下我哋。我諗第一樣嘢，我諗諗如果可以咁講話，最明顯就係頭先啦。我諗阿 Thomas 講嘅例子啦，即係本土賽同國際賽啦。我諗好多時間，我諗我哋睇得到一啲本地嘅一啲實業家或者咧，其實佢哋都有種恐懼嘅質素，唔走出去打啲國際賽，而咧就局限咗自己喺一個本土賽去比賽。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就 limit 咗，即係限制咗佢自己其實將來嘅發揮嘅能力。咁啊，希望下一節咧就可以大家再探討多少少。因為我都有啲睇法嘅。其實我哋係咪全盤西化，人哋就惡晒咧？其實如果以我嘅睇法咧，就係你要將兩個制度裏邊最優秀嘅嘢加埋，就唔係我贏晒輸晒。因為譬如頭先我咁講，去到超級市場見到乜嘢都買翻嚟，不問情由不計較，淨係呢樣嘢。我覺得好多人都應該學習。不過咧，你咁買翻嚟嘅時候，係咪真係人哋中意食咧？係咪對個身體好咧？咁呢啲咧，你又要講下啲規格咯嚇，睇睇有冇啲反式脂肪啊？咁嗰啲好多人都唔理噶嘛，好食啊嘛。咁所以你即係話咧，點樣能夠咧喺一個咁嘅環境之下，其實香港我覺得咧係一個福地，因為我哋咧就中西文化薈萃，就最緊要就唔好兩邊不是人。最好咧就係話咩咧？左右而逢源。呢個逢源就唔係話擦鞋嗰隻，就係話將兩方面都係好嘅嘢咧，就加埋。咁其實我就見到好多例子咧，有呢樣嘢嘅。好多時點解好多人要我哋即係好似阿教授咁樣？點解咁多人叫你去咧？因為你面對嗰班朋友嘅時候，你係攞咗一個世界級裏邊嘅標準去同佢講嘢，佢就咩咧？佢就尊重你呢樣嘢。咁但係如果你純一個世界級嘅人入到去，唔知人哋講乜噶嘛？你係完全佢未開口，你都明晒嘛？咁所以咧，我諗我哋即係香港人，不宜妄自菲薄啊！我哋都根本即係又好有自己嗰種才華才能，咁就亦都唔係全盤中化、全盤西化咧，可能我哋會走到條路出嚟。即係話家族經營冇問題嘅呢樣嘢，但係點樣現代化管理咧，去攞個平衡？即係如果家族經營嗰度咧好嘅留，唔好嘅就改，加起上嚟咧有個妙嘅感覺，咁我哋咪會出到嚟咯。有機會㗎，我覺得我哋，因為而家有好多我哋見到，我都教好多書啦，我睇好多隻西方嘅書，開始都詬病緊咧，就係唯利是圖啊，自己一將功成萬骨枯啊，你死晒唔關我事啊，我哋唔係㗎嘛，我哋用一個仁義啊、慈悲嘅心啊、有智慧嘅心去做嘢㗎嘛，哇，咁你咪賺少啲咯，咁我哋覺得呢個就係家族嘅意思咯。點解一定要每一個人賺到盡、賺到最多咧？咁係咪咁先至即係人生先至係一個最好嘅一個生命是否如此咧？哇！生命是否如此嗰啲我諗都要向翻即係東方世界學習啦啩。即係每一日咧都要有啲自省嘅能力啊嚇，咁就要每日都要問自己問題啦嚇，咁啊所以聽落呢一首歌度，呢個點啊喂？要問下 Thomas 點解揀呢一首歌啊？咩歌嚟啊喂？啲隻歌就問我啦，咁都係我嘅年代嗰陣時咧就好中意聽嘅，都係我年代啦。咁但係我有兩個細路仔，佢都走嚟問爸爸問我哋好多嘢，咁。而家我兩個仔女都開始大，佢亦都問我好多問題，點解好多反省？即係原來細路仔嘅世界到變咗青年人，到我即係嗰陣時叫做一個中年嘅人，而家去到叫入伍嘅時間咧，好多嘢我原來要覺得，要有一個進步嘅話咧，就要成日都要去問翻自己有邊個空間我要放翻出嚟俾我下一代，可以同我變成一個朋友，因為佢就係我嘅延續。第二方面就係我都要問自己，其實我自己每一日係咪好似我話俾人聽，喂，你唔好樣嘢都攬上身，
唔好話我唔夠時間做嘢，樣都攞上身做。所以呢個係一個我好嘅提醒。好啊，好，咁啊呢個時候咧，聽下陳麗斯嘅民樂。管理新思維，香港中文大學 EMBA 課程，香港電台製作。管理新思維，主持陳志輝、羅萬榮。新聞翻嚟，管理新思維啦，繼續講下我哋呢一個題目：7月股災，中國的內裏乾坤。咁我哋嘅嘉賓呢，就係何華珍教授啦，咁亦都有另外兩位朋友呢，就有葉國輝同埋葉向禮 Thomas 同埋 David 同我哋一齊傾嘅。好啊，咁有條題目入咗嚟喎。哦，即係啲聽眾有啲疑問，處唔處理下佢咧？處理啊！佢話咧，聽過我哋頭先嘅講法咧，佢就想問一個問題。佢話咧，佢都會見過呢，喺好多國內又好，或者我哋即係香港都有咁嘅情況嘅。上位者呢，好想改革，喺改革之中咧，喺個制度方面啊，點樣簡化官僚啊，搞好個制度啊咁。佢話但係同一時期咧，嗰間公司裏邊咧就好多內鬥。5、6個部門就各自為政，表面上邊咧就大家好 friend，但係背後咧就互相咧就喺度鬥爭啊！你吉我一刀，我吉你一刀，咁啊搞到咧想做嗰啲嘢咧，通常都做唔到嘅，因為咧你都未做到嘅時候咧，佢經已嗌晒交啦。咁然後咧各自咧就唔係對事嘅，全部係對人嘅啊！嗰件事只要係邊個講出嚟咧，佢就覺得幾有道理都好啦，佢都要反對你嘅。佢話即係作為幾位專家咧，有啲咩睇法？咁不如咁啊！頭先 Thomas 講咗好多體制方面嘅嘢，你點睇咧？咁跟住另外一位 David 你試下用心理角度講下。咁啊搞唔掂嘅時候啊，教授出現啦，搞掂我繼續落去。點啊 Thomas？其實如果頭先你講嗰個咁嘅事件咧，我會相信喺度做緊嘢嘅人係完全會知道。係咪佢自己想咁做，或者繼續咁樣做？第二樣嘢，我哋都講就係，其實好多企業咧，成功嘅企業，佢一定有佢自己群體嘅理念，一個目標。如果你冇目標、冇理念嘅話咧，你有啲咩制度都行唔到。我用一個例子，點解條路分兩邊就可以分開一條左線一條右線咧？啲人就會自動咁行，有啲嘢唔使教。咁第二樣嘢，我哋亦都會睇到就係話。如果唔排隊嘅，有啲人已經開始排隊嘅，佢就會開始跟呢個咁嘅方法，亦都會有一個佢自己睇得到，原來呢個標準呢，佢都有一個得益嘅。咁好多時我哋要建立呢樣嘢嘅話，我哋要對翻公司啦、員工啦、管理啦，就頭先回應翻我嘅嘢，係咪係能夠由上而下可以做到呢樣嘢？陳教授都講啦。去超級市場嗰個例子啊，買翻嚟嗰啲人要食得到先得㗎，係要老闆行先，佢能夠做到一個跟住呢一個咁嘅自律性去做，其他人先至會跟嘅。好啊，聽埋 David 啦。我諗就領袖好緊要喺呢方面。其實我諗作為一間公司或者一個架構嘅領袖咧，其實一個領袖咧，佢需要好識得去善用人才。咁本身其實佢最緊要咧，去明白佢自己先。其實我諗一個人咧，佢都會其實精於喺某一方面，未必佢全部所有嘢佢都係全部精於去做。咁佢需要喺個團隊上咧，其實都配合好多唔同嘅人。咁譬如咁講，一個人佢其實不善於管理嘅，其實佢真係絕對需要去揾一個人咧，其實好善於溝通，同埋可以管理佢個團隊。我今日咧咁啱都其實同一個我諗後生仔翻嚟喺美國。咁佢都其實喺佢嘅生意上做得好好，但係佢哋遇到嘅問題咧，其實都大部分會喺人事管理嗰方面。咁我相信其實呢啲嘢就會應用咗喺唔同個唔同嘅階層啊，或者唔同嘅企業嘅機構會發生呢啲咁嘅事。我又唔係好識答呢啲問題，不過我分享下我自己見到咁嘅情況，我點做？我都有經驗咧，就去過一個好複雜嘅環境嘅。咁只能夠用一句説話咧，就叫做一蹶不振啊，一池死水啊咁。但係自己又嗰陣時心理質素咧，呢啲真係要跟阿 David 學下㗎。冇咁講。你見到咁困難嘅環境咧，有陣時我會咁樣講㗎。所以安插我落嚟嘅，唔係使乜揾我嚟咧咁。咁所以先咧就唔好唔開心先。跟住哇，7件事入嚟，7件事都可以用嗰個形容詞叫不知所謂。
咁你跟住就話啦，佢咁不知所謂，係咪真係考緊我咧？如果我咁樣我撤退咗，我其實冇幫到佢啊，對我自己亦都係，即係根本上你都做唔到咩嘢，做住啲先啦咁。咁好多時咧，我就捉大放細嘅。咁你7個人之中咧，你點都有2、3個咧係似樣噶嘛。但係呢2、3個都好快，如果佢最後嘅希望就係轉咗個老細，個老細都唔 OK 咧，呢2個都可能走埋噶啦。所以咧就睇下邊2、3個係似樣嘅人。就問下佢，喂，改革之道喺邊度啊？咁個個都知㗎啦，心理質素唔好，冇制度咁。咁跟住呢啲好論盡嗰啲咧，就周不時嚟搞緊你㗎啦。因為佢你初嚟報到啊嘛，佢俾啲嘢你玩下啊嘛，又唔好太緊張佢哋嘅，因為都唔關佢事嘅。點解唔關事咧？佢出世嘅時候都係肥肥白白、白雪雪，好可愛嘅細路嚟㗎嘛。佢因為受到即係壞影響啊，人哋教錯佢啊咁應該嬲咩咧？嬲教錯佢嗰個啫。咁佢本身都係好人嚟㗎，你同佢媽咪講，佢覺得哇，我呢個女唔錯㗎噃，我個女好乖啊，我個仔唔錯啊咁。咁有陣時咧，先咧就係沿海地帶先富起來，做得好嘅讚，做得唔好嘅咧幫，做得唔好千祈就即係佢隔離有啲人咧就個個叫你喐佢㗎。咁我就話喂，呢度咁樣問題喎，嗱當然啦，我係老細，個責任就真係我嘅。我哋倒轉三角形嚟噶嘛，最低嗰個係我啊嘛，喂，我點幫到你咧咁要試噶，因為佢初初唔順利嘅，因為佢見慣晒都係壞人嚟噶嘛，邊度有咁好人啊？你又咁鬼高級，你又咁樣講呢啲咁嘅説話，你都唔知講真定假。咁你咧就逐步嚟，其實我自己用4、5年嘅時間咧，我而家好多時有啲人咁講嘅。不如我突然間提咗個提議，佢突然間問我：你其實呢個諗法應該5年前都諗到㗎。點解你5年前唔講嘅？時機未到啊嘛！佢話呢個制度正喎，原來咧係如果你問我咧，就反而可能係行咗 David 先嘅，攻心為上，跟住咧就拍靚晒啲制度咧，就 Thomas 出馬，就做翻個制度出嚟。咁但係咧，原來一陣陣嘅有心做個制度，個制度做得好，個心又會建立好嘅，就大家互相欣賞。去到呢個境界咧，我就會叫噶啦嗱。你都知道啦，跟制度係邊個人嘅事啦。但係佢隔離嘅人咧，一間屋企啊嘛，互相幫忙咯。你提下佢，佢提下你，幾開心咧咁。但係最重要嗰點咧，我而家講，有時真係要啲運氣嘅。個運氣就係突然間有個人，佢就一定有高就。如果呢個人仲係企住喺度咧，當佢同佢下邊嗰條線一連成一氣咧，你真係曉飛都搞唔掂嘅。但係有陣時，可能佢就啱唔啱水土啫嘛，咁咪放佢一下咯。永遠都係朋友嘅，佢日後再翻嚟都應該係得嘅。咁我就大致諗成咁啦。我諗啊，頭先陳教授都講咗啲好重要嘅嘢啦，即係我諗個心理質素咧，其實都好多人其實領袖咧，我咁需要有。我自己過往其實我諗可以10年啦，其實我都喺呢方面鑽研咗好多心理上嘅嘢。咁我自己都會歸納咗，其實係我用一個哲論者啦，即係叫 Maslow 啦，Maslow 係啊，5幾年㗎啦，係5幾年啦。咁佢自己都會講，心理學家嚟㗎，佢係。Maslow 啊嘛，係啊，人都會有6種嘅基本需要。其實人最主要其實佢一定需要有安全感。如果佢冇安全感咧，其實好多時間佢第一係生理需要先，即係要出糧先。即係唔同啦，即係有啲人就可能係要需要食嘢啊，有啲人可能要出糧。即係 BB 一出世嘅時候，佢就要食嘢㗎啦。咁啊，我諗你有咗呢個咁樣嘅基本安全感咧，如果你所有嘅安全感都有晒咧，咁人就會其實覺得好悶。咁佢又要需要有好多唔同嘅花款啊，建立好多朋友啊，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啊，一步步嚟啦，一步一步嚟啦。咁跟住咧，每一個人咧都需要有優越感。咁其實呢個優越感咧，亦都引用咗頭先可能Thomas 啊，或者係何教授講咗好多例子出嚟。一個人其實當佢有咗優越感咧，佢就會可能覺得自己做嘅嘢咧都係會係啱嘅。而未必會咁容易接受到對方一啲咁樣嘅意見。咁喺呢方面，另外一面咧，我哋就會覺得其實大家都需要有個關係。其實個關係亦都好重要，大家可能朋友關係啊、家庭嘅關係啊，甚至我諗員工所有人嘅關係。但係正咧，其實陳教授亦都講咗一個好重要一點。頭先之前就話，我諗每個人都要需要上進。
係其實上進咧係一個我覺得社會一個核心嘅一個推動力嚟嘅。如果一個社會唔上進嘅咧，其實好多時間咧，我哋都唔會再尋找嗰啲好似咁講呢個題目新思維，咁呢種新嘅新嘅。多謝你幫我買告白。咁啊，最後啦，咁我諗每個人咧，其實都需要有種貢獻喺度。其實貢獻係好緊要。你其實睇得到咧，今時今日我諗好多外國嘅成功嘅領袖咧，其實佢都將佢自己嘅事業或者自己嘅人生咧，去聯繫一個叫做一啲更加高嘅一個higher purpose 嗰方面。咁當你有一個咁樣 higher purpose 咧，其實你自己喺個工作啊，或者你對方每一個家人咧，其實你自己嘅諗法咧，都會有一種唔同嘅觀點與理念喺出面。但係我哋通常咧去到邊一個階段會棘咗喺度嘅咧？OK，咁我諗呢個咧就其實睇嗰個人嘅，其實個人咧都會頭先陳教授咁講啦，有好多唔同嘅階段啦。有啲人可能佢首先需要安全感嘅，你問佢自己糧都未出嘅，佢點何來會諗到要有貢獻啊，或者有增長咧？某電視台咁樣係嘛？係啦。所以咁樣講法咧，其實你都要一層一層上去。咁我諗，當你其實有咗安全感，你亦都有好多唔同嘅花款，你自己有咗優越感，你就會開始諗下自己喺人生度點樣去增長，或者點樣去貢獻咗出嚟。咁啊，呢個亦都我諗可以咁講啦。我就60幾年出世嘅，咁我都正其實睇到香港嘅其實一個經濟周期嘅一個發展。咁啊，60年代、70年代，我諗可能我上一代我爸爸啦，佢哋或者好多成功嘅企業家啦，佢哋都會。嗰陣時香港係真係由一個出口業開始，咁嗰陣時個個就好勤力去做一啲嘢，係冇問題啊！我要講一講咧，阿葉向禮咧一個好特別嘅背景，係出得街嘅，好似有啲辛酸嘅，唔會你嚟咧。我哋大家英文名都叫 David， 但係咧佢就後面加個 JR 嗰個字，JR 即係 Junior。咁 Junior 咧其實咧就即係咧真二代，因為佢一定有個。爸爸叫 David， 爸爸叫 David 啊嘛，佢叫 Junior 咯。你知唔知如果你個仔都用翻呢個體系叫咩㗎？Junior David Ye the Third 第三代。如果你喺有某些地方咧，包括係菲律賓咧，叫 John 係嘛 ？David John 好親切嘅。OK， 好啦，咁其實咧，坊間而家開始咧就有啲即係所謂嘅服務商啦。喺度提供啲所謂傳承輔導啊，咁我就其實睇過啲，因為我以前係做過國際獵頭行嘅地區域主席，咁我睇過人哋啲背景咧，其實我就比較擔心。咁你做服務業咧，其實好緊要一樣嘢咧，就係你個背景，係，因為你稱唔稱職咧，其實有兩件事，一個就硬技術，你讀咩啊，你識咩啊咁，一個咧就其實咧。係你自己自細嘅經歷，啱啊，好緊要呢。咁如果你係出身所謂官宦嘅地方咧，唔係話你叻，而係最重要嘅就係你聽到人哋講嘢。尤其是去到嗰啲地方咧，人哋唔會講嘅嘢好完全，字裏行間咧透某啲嘢，或者佢揈下隻手咧，佢講俾你聽㗎啦。佢講俾你聽㗎啦，但係你係吸唔到嘅。咁你吸唔到嘅，你聽唔到嘅時候咧，咁第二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你作為顧問又好，作為呢個服務即係所謂專業服務又好，其實你係解人之困啊嘛。咁如果你唔知人哋個困局係乜嘢咧，咁其實你解唔到嘅。咁葉向禮嘅爸爸咧，一陣等佢講啦。佢係第一個咧，我諗香港人咧就係上到紐交所嘅。哇嚇！咁仲有嘅就係話，咁佢叻啫。咁但係其實我更加弊喎。如果佢同我做拍檔，佢咁叻嘅時候，佢好容易去得罪人喎，唔係，佢中間發生咗啲事，俾佢自己講。咁啊，我諗我自己本身人生都係比較多起起伏伏嘅。咁我諗我自己就香港本身香港長大啦。咁啊，香港喺香港嘅本土學校一路直到讀到中五，咁然後去咗美國讀書。咁啊，美國讀書就喺羅省度大學畢業。咁啊 USC 南加州大學。都有啲背景先去得㗎。
嗰陣時就其實都嗰間有咁多學校錢去讀啊！嗰間學校就唔係有咁好嘅聲譽，當然而家就好咗好多啦。而家喺嗰個，自從你讀咗之後就好啲啦。咁啊，讀完畢業咗之後咧，其實嗰陣時我就喺爸爸間公司度工作。嗰陣時係一間玩具公司。玩具咁佢由70年代咧，都其實喺一啲國際品牌咧，就做咗啲收購合併。咁亦都好似頭先咁講 Thomas 啦，即係打一啲國際賽咧，有啲國際賽嘅經驗啦。咁喺80年代咧，佢就喺一間英國嘅大嘅嗰陣時有面對一個財困嘅公司去買翻嚟，咁啊當然當時就好多謝咗香港嘅間本土好出名銀行做咗一個即係我諗融資啦，就令到呢單交易成功咗。咁啊，當我畢業嘅時間咧，其實我就喺佢公司度工作。嗰陣時間公司咧，其實個規模唔細，做得幾好。有一日我最記得咧，就係其實喺23年之前5月嘅23年前5月嗰陣時咧，就我爸爸忽然間咧就朝頭早叫醒我，佢話：嘿 Junior， 真係叫 Junior 啦，真係叫 Junior 你起身啦，我哋要去啲地方。我去邊啊？咁早嗰陣8點幾9點鐘，咁啊我哋咧就喺紐約嗰陣時咧一路坐下車落去咧，就行咗大概15分鐘，就到咗一間好高嘅大廈。咁啊上到20幾樓，我最記得門一打開，20幾個律師坐晒喺度。咁啊嗰陣時我自己都好驚訝喎，點解你會帶我嚟呢個地方咧？咁我話咩事發生緊啊？佢話其實我咧就決定咧將呢間公司咧同第二間大嘅玩具公司做收購合併啦。係。咁我自己心裏面其實咧嗰陣時咧就有少少疑問，就話：哇！我啱啱第二代，我想可能接手呢個生意喎，亦都我覺得我有信心做好呢個生意。但係我最記得佢20幾個人面前咧就同我講：佢話如果我呢間公司聽日俾你咧，我諗下個月或者下年咧，呢間公司就會執笠㗎啦。咁我呢句説話咧，其實今日咧我都留住喺我心中。但係我今日咧，我對爸爸嘅關係係好好，亦都我諗過往就係10年，其實我喺心理上明白咗好多嘢。點解佢會作出一個咁樣嘅決定，而令到我今日睇翻轉頭，其實去做呢個決定咧係完全正確。點解佢自己唔做咧？呢樣嘢咧，就頭先我諗陳教授講一個心理質素嘅問題。係，我最記得啦，我爸爸咧以前係一個好運動型嘅人，佢係好即係活躍嘅。其實佢好多時間都令到佢體魄好強健。我記得有一次咧，我暑假翻嚟，我望住佢個辦公室嘅一個牆度，咁有幅我諗佢封面雜誌嘅一個寫照啦。咁佢就話：Junior 又係用 Junior 啦。佢話：你睇下爸爸而家個白頭髮。幾多？其實我個人憔悴咗好多。咁喺呢方面咧，其實你都睇得到，其實個心理質素咧，已經係嗰幾年咧有少少即係有少少累態喺度。心力咁啊變咗可能就話以前一路講緊間公司要搞到最好，要變成第一位，結果都會其實睇到嗰陣時嘅情形，會同一間比佢哋更加高地位嘅公司咧做咗收購合併。所以你講呢方面咧，其實我都會覺得喺個心理質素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我又睇到另外一個樣嘢喎，叫眼光喎。係，即係同油情係裝同油啊，鹹水魚啊喺鹹，即係喺海水游咯。即係佢如果覺得你唔啱做，佢俾你咪害你咯。其實佢唔係好傳統中國式喎。佢一定唔係。傳統中國式咧就係 no matter what， 即係話不問情由。都交俾個仔。你既然姓葉，我呢檔嘢一定要交俾你，你亦都冇得選擇。點啊 David？ 呢個係另外一個 Professor David。企業家咧，其實同藝術家一樣，係一種藝術天分嚟㗎。咁我親手扶持過咁多企業家，有人1000億，有人輸晒，有人咧就激死咗。咁其實就話佢如果冇天分咧，第一係做唔到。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話咧，你係咪中國人一定唔俾個仔咧？嗱，呢個咧其實我最近揾到個案例係錯晒嘅。係點㗎？美的集團大家都聽過啦。美的集團呢個何老闆咧就同我同姓啦嚇，佢非常之開放，佢旗下咧大約係4至5間上市公司，有埋國內嘅上市公司。佢個仔咧係冇參加過任何一間公司嘅行政位置，即係冇執行位置。只係做非執董啫，連讀咁其實佢只不過咧係用一個投資者嘅眼光去睇，即係話如果呢個投資唔合理，咁全部用晒職業經理人嘅，咁好明顯呢位何先生係國內人啦，係啊，咁邊個話中國人一定要俾個仔嘅咧？咁而家就有個咁強烈嘅案例咧，我可以同全世界嘅華人講，對唔住，你講啲好落後。
勾嘅你同我再講流禪嘅，咁呢個太古舊啦。冇錯而家唔係咁樣嘅。好，咁啊，我哋又差唔多時候要聽下新聞啦。不過新聞報導之前呢，亦都有一首歌，就 David 揀我呢一首係乜嘢歌呢？呢首歌呢，就係其實我好多年前呢，喺一個心理嘅課程呢裏面聽嘅一首主題曲。哇！你都去我都有㗎。其實我咁多年呢，我都主動自己去不斷去進修啊。其實想學多啲唔同，我諗唔同嘅專業嘅人士給俾多啲我哋嘅學習。嗰隻咩歌啊？叫做命運符號，李克勤唱。有咩角度咧？其實我諗你聽又係好似頭先咁講啦，阿何教授都係要聽下歌詞啦。其實個歌詞咧就聚積咗好多，其實我諗人生嘅心路歷程喺裏面嘅。咁啊，希望大家聽眾都可以欣賞。即係克勤咧，除咗紅日之外咧，呢一首係好勵志嘅歌曲嚟嘅。留意歌詞。係啦，咁啊，大家聽聽先。管理新思維，香港中文大學 EMBA 課程，香港電台製作。管理新思維，主持陳志輝、羅萬榮。最後一節管理新思維啦，咁啊繼續講下我哋呢一個話題啦。7月古災係中國嘅內女乾坤，咁其實我哋講下都唔係淨係講話7月古災咁簡單啦。呢個係一個現象啫。係啦，呢個現象嘅底下點解會出現呢樣嘢咧？呢個先緊要。即係我哋要睇背後或者更深層次嘅一啲問題。好多人會話你唔要個股災，或者個股災點處理，一下就去咗點樣處理嗰個問題。好似頭先阿 David 話，阿爸爸帶到你上去，突然間見到20個律師，突然間話賣咗係嗰個表徵啫嘛。嗰個現象，你爸爸一定係好耐觀察咗你，佢覺得如果你想個仔 happy 咧，係一個比較豐盛嘅人生咧，可能真係冇俾個生意佢。可能真係害你一世，可能你譬如頭先講緊啲心理問題嘅時候，你跟住你覺得你自己成條魚游到翻海嗰度嘅，突然間你上到去做一個 CEO， 哇！點解又係我嘅？如果你問我咧，你呢個就係個眼光同埋佢見得你耐啊嘛，所以就唔好睇個表徵，個表徵好多時都呃你嘅。你隨住個表徵行咧就冇有問題。你講多兩句先。同埋我諗睇翻就其實我都睇翻呢個心路歷程咧，其實我都好感恩。其實呢樣嘢就係話以前可能20幾年之前你睇呢件事咧係有個另外一個觀點與角度，但係今日你睇翻其實好似頭先陳教授咁講咧，我諗我爸爸絕對做嘅係正確嘅一件事嚟，係。佢係真係睇你好耐嘅，我覺得。我相信係啦。其實佢睇住你大噶嘛，睇住我大啦。佢知道呢條魚係點游水噶嘛。但你當時嗰一刻有冇少少嬲嘅？絕對有，絕對有。絕對有啊，唔係少少係咪？係呢個絕對有啊，咁啊，所以咁其實亦都表示咗你有奮鬥心啫。係，因為如果俾好多人，打沉咗啦，賣咗就好咯。我諗換轉就其實佢另外就更加掉我落海，我就覺得掉我落海其實係更加一件好事嚟嘅。咁啊，你其實培養咗好多我奮鬥心。咁啊，但係佢自己嘅行為方面咧，其實我自己都學咗好多。佢最後有冇解過俾你聽點解㗎？我諗佢冇。其實我諗佢咧唔係一個好善於溝通嘅一個人。其實我諗我反而呢5至10年咧，其實多啲同佢溝通咧，用翻我嗰陣時想睇到嘅嘢咧，問翻佢啲問題。反而佢喺嗰方面有時有個現象好得意嘅，有個人好識講嘢嘅。但係唔善於同阿仔講嘅，可能係絕對係好得意嘅，唔到你講嘅真係嚇。咁喂，呢個嗱講起唔好意思，我浸咗個鼻。唔緊要。嗱講起問題咧，即係又有啲朋友啊、聽眾啦，咁有啲問題咁啊。呢一位 Elson， 佢就想問佢係咪問緊中文嘅咧？其實佢問咧承傳同傳承有冇分別？頭先我哋好似講過少少嘛，係啦，話真係聽話喎。唔係一樣嘅咩？送個獎俾佢啊！承傳傳承。萬永唔。萬永同永萬有分別咧，唔可以倒轉嘅啲嘢。智輝同輝智淨係平仄都唔得啦。陳輝智好似即係讀起上嚟，佢係即係另類一啲。呢啲佢一讀嘅時候一順咧，其實佢個平仄嘅，不過唔淨止平仄嘅，梗係。喂，內裏個含義有啲乜嘢咧？揾高手啊！揾何教授講講。係啦。你去睇銀行產品咧，佢一定話俾你係承傳嘅。10間銀行咧就8間係承傳。咁但係如果睇中文咧，薪火相傳啊，梗係傳承啦。如果嚴格嚟講，老師見到承傳係可以打個圈話佢寫錯字。咁兩者之間有咩區分咧？咁樣咁但係咧傳承咧讀起上嚟咧，其實又有少少誤差嘅。點解咧？因為傳承咧同 hold down 咧聽起上嚟咧，傳承效應咁樣傳承。哦，OK 好啦。
咁但係點解銀行界或者保險界咁中用成全咧？係咯，有邏輯嘅。哦，有個邏輯就係話，因為你嘅財產或者你張保單，如果冇個受益人，或者冇個傳人，根本嗰件事都唔成立。係，咁所以唔使講啦，成咗先，成咗先至有得慢慢傳。即係繼承咗先啦。係啊，因為我簽咗，譬如我個仔，我俾咗佢做受益人，咁佢已經成咗啦。嗰秒鐘已經成咗噶啦嘛。咁嗰個佢技術上咧話成傳咧係勉強過得去。咁但係喺個實質咧，尤其是好似葉向禮咁講，個企業咧一定係傳承。點解咧？上傳下承。我做爸爸嘅，我唔俾個仔，我都唔傳啦。佢點成啫？所以頭先就有傳，不過佢冇成，佢傳咗俾另一個財團。咁呢個其實咧係有一個管理嘅角度咧，係應該係傳咗再成嘅。我傳咗俾你之後，我係唔預你仲係停喺嗰個位啊。你係要攞住嗰樣嘢發揚光大啊！即係喺之前，我經已係睇準一個人，我經已咧就落咗好多功夫。但係我最開心見到咩咧？我傳咗俾你之後咧，你仲叻我好多，咁就係叫做傳承。嗱，所以我哋唔係淨係做傳承嘅，個個都知咧，我哋係做傳承加壯大。所以20幾年都未改英文名咧，就今次咧就有中文名咧叫大成。係咯，壯大傳承。我都正想問你呢個改名就係呢個理由啦。係成就真係承繼因為國內咧，嗰啲朋友讀唔到 mastermind 嘅，讀個 M 字都唔舒服。咁每次我喺國內演講咧，啲人讀到我英文名出嚟嘅。哦，所以就要改翻個中文嘅入公司鄉名隨俗啦。咁啊，終於忍咗20幾年咧，忍咗20幾30年咧，就終於叫咗做大成。亦都多謝我哋一個同事諗到，咁呢個名同你做嘅嘢原來一樣。因為你傳承咗之後，其實如果你繼續係賣鹹脆花生係冇意思咁啊！你要重新去定位，重新去諗過個生意，咁你要改變佢，然後所以點解係唔係大壯咧？係壯大嚇，大壯就變咗風光大壯噶啦，裝第二樣嘢嚟嘅。係即係如果你係胡亂咁擴大間公司咧，其實好易咧係橫死嘅，所以先要強身健體，要壯咗先有得大嘅。好啊，去到最尾一集嗱，呢個就始作俑者啊嘛。你話要玩呢集啊嘛，咁呢集想講啲乜嘢啦嚇？帶俾我哋。其實呢集咧，我覺得咧係好沉痛。係唔緊要，即係我見到中國咁樣，但係咧我又覺得咧悲大喜，喜大悲呢個世界，陰陰陽陽嘅啫。因為呢次7月圍城加埋呢個天津事件咧，中國開始咧就反省咗。因為我見得太多中國老闆。佢哋有對我哋偉大嘅祖國咧，有種無限嘅崇敬。崇敬唔係壞事，中國亦都好偉大，但係偉大到一個超越咗某個限度嘅時候咧，變成一種盲目嘅崇拜咧，咁其實好危險。中國唔係萬能噶嘛，咁而家就話到俾你聽，中國亦都有佢嘅局限，個經濟發展到呢一點咧，就可能要錯頓一下啦。咁錯頓一下，咁你咪要重整自己，修正一下咯。咁點樣修正咧？咁呢度有個問題咧，就係你喺開宗明義咧，就話我哋需要一啲標準。咁頭先你如果提到一個位咧，就叫做即係崇拜嘅問題。咁我哋點先知道呢一套標準其實係對於我國家、對於我公司係真係啱使，而唔係訴諸權威之謬誤咧？因為你講緊麥記啊，嗰間麵記啊，咁嚟嘅時候，我梗係信佢啦，咁大咁。咁呢啲可能係崇拜啦，咁但係冇個標準喺度咧，同埋點樣形成一個標準咧，就係一個複雜嘅問題。喺呢一點你有咩睇法？呢一點咧，其實咧一定要面向現實嗱。譬如最簡單，我哋係做企業嗰陣時，如果你嘅主要市場喺中國，咁我第一件事我就問：喂，你出年做幾大？係呢個好簡單嘅問題。但係咧呢個問題咧就牽涉咗好多唔客觀嘅崇拜因素啦。就話阿爺保8啊，阿爺保7啊，中國又向前啊咁樣。好啦，咁做到咪好彩咯，做唔到嘅時候咁點啊？你嘅債務點啊？因為中國嘅債務好複雜嘅，中國利息好高嘅喎，隨時講緊18-21嘅喎，唔係18-22喎。做唔到我亂噏咋嚇？咪改一啲數據啊，改一啲觀點啊，喺個計數方面有個變化，都係保8啦。嗱，
唔緊要，宏觀阿爺補咗8咧，就唔關你事嘅。係但係你啲利息要還嘅噃，你嘅上市計劃如果係 A 股就打消咗嘅咯噃。人咧就咁得意嘅，你明知道咧要瞓噶啦，你好攰噶啦，咁你仲唔翻就係唔瞓咯，就係中意繼續打機，係繼續上網。我哋唔會打機，我哋就係啲同學問問題，你點忍得手唔答嘅啫？佢答完，第二個同學又會插一句入嚟，我又唔明喎，教授你講完 A 又而家講 B， 咁 A 啱 B 啱啊？你冇得瞓噶嘛，但係就知道真係要瞓噶嘛，到即係個頭一揼低，隻手指撳落個平面，都完全都不隨意嘅時候咧，我就話俾啲同學仔聽，教授頂唔住，我瞓。我都教過書，我試過揸住支粉筆挨喺自己手瞓咗。咁你明白？咁我頭先意思係咩咧？你明知道係玩緊火燒緊嘅，但係繼續玩嘅喎。你見咁多，你點解釋呢個現象啊？呢個亦都係中國企業家好年青嘅一個現象咯。我好唔明白，年青就覺得自己無限大噶嘛。嗱，我年青可能70歲嚟㗎。我知道啊，咁佢覺得自己無限偉大，祖國無限偉大。我得嘅，我得嘅。你俾多1年，我仲好後生嘅啫。我瞓少啲就冇問題㗎啦。咁不過呢度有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你有提到傳承。其實我想問你轉型啫。好啊。喂，我識你嗰陣時，你搞獵頭嘅喎。係。嗰陣時差唔多全香港都冇乜獵頭嘅喎。係。如果根據我嘅資料啦，同埋即係我識你耐啊，所以啲資料可能即係口語相傳啦。成套制度啊，成套即係諗嘢嗰個方式咧，都同你有關聯嘅喎。即係香港而家做呢個做法。但係過咗幾年之後咧，你就話誒傾下偈啦，傾下，咦？乜做咗第二樣嘢嘅？跟住你一切嗰柳傳志啊嗰啲名咧，白雪晶啊嗰啲名，你又揸咁出晒嚟啦。你唔係傳承喎，你一個好厲害嘅一個大轉型喎。當然咧係唔係大壯係壯大。壯大啦。點解會咁嘅咧？即係你都係一個中國人㗎。其實你係跟住個時代嘅需要。初開發中國嘅時候，就需要一啲或者其他地方嘅時候，就需要一啲人才啦。去開發呢啲所謂嘅新興市場啦。係。咁但係去到一個地步嘅時候咧，其實就國內嘅企業，尤其是啲新興企業咧，其實佢係需要好多規模啊、體制啊、叫戰略啊。其實叫戰略咧就係一種包裝嚟嘅啫，或者一個總名稱嚟嘅啫。佢入邊有好多嘅層次咧，都係未搞通嘅。咁應該咁講嘅全世界第一本中文嘅獵頭書係我寫嘅，第一本收購書都係我寫嘅。咁其實都仲喺我度㗎，都仲喺你度，我都仲有，仲 keep 住冇抌嘅呢啲。其實獵頭收購後邊咧係好多好複雜嘅嘢，譬如咁講，你嘅公司唔健全，你獵咗人翻嚟咧，佢都坐唔耐嘅。收購咧又係你嘅公司咧，唔係有錢就大晒嘅。如果你冇個技巧咧，你買咗啲壞公司翻嚟咧，你係壞死埋你個母公司嘅。係咁所以其實就後邊咧就係講一樣嘢，翻嚟就係你自己內部嘅規格咧係合規未，即係個健康程度，即係話喂，譬如點解結婚要驗身咧？你又唔生得仔，又有病又有傳染病，咁你點結婚？因為你為咗下一代咯，冇錯啦。你唔想害佢咯，就係呢個咁嘅諗法。喂，不如我又調下話題啦。呢個咧就冇夾過嘅喎。好。一陣間閂完咪之後冇答喎，唔係叫你答啊？呢個係問 Thomas 嘅。係。咁何教授叫你嚟，咁你就嚟嘅啦咩？咁必然咧係某個程度咧，你同佢嘅關聯啊，或者經已係好朋友又好啦，或者合作嘅伙伴啦。你喺成個古仔裏邊咧，你自己點睇我哋今次呢個節目咧？究竟你可唔可以結案陳詞一下？聽完，因為你講完之後咧，我哋都講咗唔少嘅嘢。你總嘅來說，喺翻你自己嘅角度點樣睇今日嗰個話題？咁你講咗呢個先啦。咁第二就係即係究竟如果我哋繼續落去嘅時候，喺翻你而家做緊嗰樣嘢，有啲咩諗緊咧？咁我諗呢個應該同呢個何教授都有啲關聯嘅。你講得幾多講幾多啦嚇。咁呢個題目咧，即係管理新思維咧，用而家呢一個咁嘅今日嘅標的去講咧，其實就好切題。因為我同阿 David 都講，即係都有溝通過。其實而家係一個好特別嘅時刻，中國要變同埋要開放，
開放好多唔同嘅系統，亦都要將佢嘅金融要做到即係系統化同國際化。我當自己係個中國人嘅，如果我喺呢度，我哋身為一個中國人，我哋有啲咁嘅條件，我哋知呢啲咁嘅規矩，我哋唔將佢好咁帶翻去俾呢啲咁嘅企業咧，其實我覺得我係一個遺憾。即係好似阿 David 頭先講，佢爸爸唔賣咗間公司，佢唔覺得個遺憾。其實呢個對佢嚟講咧，一個新嘅挑戰。頭先我都講過，舊嘅管理系統，亦都而家有一班新嘅年青人走咗出嚟。有個統計好特別嘅，佢哋好想將家族嘅嘢做好佢。係佢都想佢好嘅。咁如果即想將家族嘅嘢做好佢，如果冇一個好嘅，我可以講係輔導啦。即係對爸爸嚟講咧，佢就唔覺得輔導係一個教，但係如果要教好，頭先講成全能夠做到壯大咧，呢個係一個系統，係而家要做好佢。我成日有個朋友一個例子就係中國而家要走出去一帶一路係一個高峰嚟嘅。你如果你系統做得唔好咧，你未到高峰就跌咗落嚟啊。或者個潮退之後咧，佢哋成日都講笑。你着咩游水會俾人睇晒？喂，其實你頭先提到咧，都方方面面嘅。我想問最重要第一要做嘅嘢，應該係乜嘢咧？頭先阿 David 講得好啱。我哋唔能夠用一個硬嘅系統走入去。永遠一個企業，頭先都講啦，外國都有家族企業，去到100年都有。點解佢家族企業可以做得咁耐，同埋發展得咁好咧？佢都係家族嚟嘅，佢個觀念係點做咧？其實好多出去放羊之後嘅第二代咧，好明白呢樣嘢，但係個心理質素，我成日都講心理質素。你冇呢個心理質素嘅話，個爸爸未必會放到俾佢。即係用香港一啲有錢佬嘅例子，第二代做得好好嗰啲係靠乜嘢嘢咧？都有啲人去輔助佢，都有個系統輔助佢嘅。所以呢樣嘢亦都係回應翻我同即係阿 David Yip 啦，同埋阿何教授啦，我哋個理念係好相同，所以我哋都好想將一個系統同埋一個能夠將佢訓練到第二代嘅 leader，佢唔單止遵守，佢能夠帶出一個佢自己創造中外合資嘅系統，打到國際賽。打國際賽，咁將個波一嘢就傳去David 嗰度啦。佢又講到硬嗰方面咧，即係如果就咁分咧，就一個軟一個硬噶啦，一定要兩者配合先好嘅。你嘅睇法點咧？我自己嘅睇法咧，就頭先我都好認同阿 Thomas 頭先嘅講法。咁我自己咁睇咧，就而家香港咧都會面對緊一個比較嚴峻嘅一個階段。因為我諗你過往其實睇翻，我諗香港都有一段時間咧係比較一個輝煌嘅環境之下去成長。我諗今次咧其實，你如果睇翻第一代同第二代或者甚至第三代咧，其實頭先講我諗傳承或者承傳嗰樣嘢，都係一個好大嘅題目。我諗我哋要研究。咁我諗我同阿何教授大家都希望合作到喺呢方面咧，其實幫到香港甚至亞洲一啲唔同嘅家庭咧，喺由軟性方面或者甚至硬性方面咧，其實俾到佢啲輔助。咁我哋粵美嗰度都希望可以有機會同到唔同嘅家庭大家分享到呢方面嘅嘢。咁如果叫你講第一樣嘢，OK，你要做嘅。我哋應該做嘅應該係乜咧？我諗如果我用一個英文字咧，就一定要有 discipline 係紀律，我覺得好重要。其實好多時間咧，人咧係有一個惰性喺度，有個惰性咧就好多嘢咧，其實明知要做咧，其實佢都冇做。例如咧就改卷，阿何教授你改咗卷嘅，我阿媽俾我改嘅細個，係咪啊？仲要改佛學喎，我冇讀過佛學。你真係天生異稟。我哋明知道後日交分噶啦，乜都做，就係唔改卷。我呢個就係即係我哋一啲叫做紀律啦。明知要瞓就走去唔瞓，直到對面嗰個人咧，就有時咧要互相提點。所以你冇乜紀律嘅人咧，你一定要有好多朋友。嗰啲朋友肯講俾你聽。要好朋友喎，好，一定要好朋友。你知唔知喺嗰邊寫過嚟咩啊？2點半啊，教授瞓啊，即係咁。咁我回翻佢，你又唔瞓。不過咁啦，既然你講咗，我而家瞓啦。所以呢個紀律係好緊要啊。紀律一定係好緊要。我咪我哋去俾翻教授啦。好啊。頭先我哋講咗唔少咧，呢個7月圍城啊，同埋天津事件啊。其實香港都值得我哋
擠多啲功夫，我哋嘅關注喺度喎。香港點睇咧？喺呢個咁嚴峻嘅一個環境，即係你話講嚴峻咧，我係覺得即係個心理質素啊，嗰啲人咧，基本上見到人笑唔笑啊？我坐的士就知㗎啦，即係笑唔笑咧？有冇禮貌？都仲有幾個幾好㗎，哇！我諗佢唔識我係邊個㗎，但係佢唔知道我喺度表揚緊佢。上車多謝啊，感激啊，去邊度啊，唔會錯我啊，跟住就一路落嘅時候小心啊，睇下有冇嘢啊。即係佢嗰啲嘢咧，全部都係22蚊啫嘛。佢又真係賺我22蚊嘅，又唔會話一上車呀，你有冇搞錯啊？我等咗半個鐘啊，咁嗰啲咧又錯你啊，咁好得人驚嘅。咁喂，我哋點咧？其實都係嗰句啦，就係話一朝習慣，一朝習慣。有一樣嘢你唔中意大陸人，你甚至唔認佢係同胞，唔緊要，佢係你最近嘅市場，佢係你嘅客戶，咁零售冇得做，因為體制變或者點樣少咗，唔係冇得做嘅，其實少咗啫。咁其實另一個就係話一個角色咧，係一個金融輔導。因為大陸人佢好中意搬啲錢落嚟喺香港，將來亦都會收購更多嘅嘢。咁你會睇到個學價嘅，就係話喺7月圍城之後咧，原本咧大約2億5嘅創業板價錢咧，已經漲到3億有多。咁即係話香港嗰個地位咧，你就好明顯咧，即係香港人最中意講錢啊嘛，都度到啦。咁即係香港值錢啦。點解香港有價值？一個學已經表現咗出嚟咧。其實全世界都得香港個學有價值嘅啫嘛。咁我覺得就當然唔係人人可以轉向去金融服務業。咁但係服務業就係香港嘅一切嚟嘅。已經其實製造都係製造服務業啊嘛。manufacturing services 啊嘛。製造背後係好多服務。冇錯。咁大家如果仲係去抗拒個世界，唔明白自己進入一個服務，尤其係一啲高層次嘅專業或者金融服務嘅時候，咁你食乜嘢啫？你做咩咧？請問你點生存咧？咁呢個就係大家要即係諗得即係仔細啲。你話哥嚟點睇啊？喂，同埋就聽啲有意思嘅歌啦。係咯，即係最後尾呢一首咧，就何教授咧揀嚟呢一首歌係嚟自一套電影嘅。咁你就介紹下。我又諗唔到你個角度喎，真係你都要解下啫。呢個咧就其實咧一套叫《戰國英雄》。戰國英雄咁咧，如果佢個原裝個名咧就係即係出埃及記，係咁，但係咧就唔係講摩西啊，又唔係講聖經嗰陣時，其實係講咧差唔多60年咧以色列建國嘅時候。咁以色列建國咧，以色列係一個好有趣又好慘嘅國家。咁佢面對住阿拉伯強敵遲緩，個個都想佢死，但係佢居然係繼續屹立不倒，而家成為一個科技最強嘅小國，唔係大國嚇。咁佢哋講笑有2支軍隊，一支係以色列，一支係華府。華府嗰支梗係唔係軍隊啦，係佢哋嘅 lobbyist 即係佢哋嘅遊說團咧咁。咁以色列咁細嘅國家都可以咁有尊嚴咁樣生存，咁其實我哋中國咧應該咧向以色列咧去學習好多嘢。以色列唔識規矩咩？佢嘅規制，佢做科技嘅規制都可以話喺世界上邊咧，即係3甲之內。咁我覺得我哋中國咧係仲有好多嘢咧，要向住呢個咁有趣嘅小國家咧去效法，去做好自己嘅標準。好，做好咗，有人嚟真正嘅尊重。好。好，咁啊，聽呢一首歌啦，亦都結束啦我哋今日嘅管理新思維。咁啊，多謝晒何華珍教授啦，亦都唔該晒葉國輝啦，同埋葉向禮，多謝晒，拜拜。下次再見啊！好，多謝，多謝。